超想建立家庭嘅人嚟嘅，我係好 firm 自己一定會結婚，一定會生小朋友，我係一定會行呢一條路，覺得仲要唔止生一個嘅，係因為原生家庭唔好，所以支撐我落去嘅動力咧就係我希望我將來自己有能力建立一個幸福美滿嘅家庭。喂，今日又請咗個女嘉賓上嚟喎，你又知？坐住我對面咁都唔知，你我盲㗎我唔知佢係咪女仔嚟㗎。咁你 check 下先啦。我有追㗎。你睇下先，身份證啊，身份證啊，身份證得啦。係身份證啊，係啦。今日攞埋啲酒嚟啊嘛，我哋。你想點啊？咁就係傾下啲好成癮嘅話題。即係落翻個 disclaimer 先。係啦，咁介紹下今日嘉賓先啦。咁啊，我哋嘅朋友 Hannah 啦，係啦。係。Hello 大家好。我哋呢度個組合係咩咧？係。有單身嘅男士啦。擔心嘅男士。未知佢係咪單身，但係女仔啦。係。咁我係結咗婚啦。今日我哋就係想傾下啲結婚嘅一啲話題啊。婚姻呢樣嘢都不外乎3個 stage 嘅啫，就係想嗰個 stage 啦，即係你開始諗住要同呢個人結婚，或者你諗住要結婚啦。係。跟住到真係結咗啦。跟住去到第3個 stage，我覺得咧個婚咧唔一定係分開嘅，可以係分擔嘅。即係兩個結局嚟嘅。係。係啊，可以係分擔。係。亦都係分開嘅。係。OK。咁分享得唔得？分享亦都可以，即係可以係 positive 或者分身家都得添。哦。即係你係個分係可以有好多意思。有得分身家係一種福氣嚟㗎。或者俾人分身家咯。係咯。係啊，即係個分係有幾個意思啦。咁今日我覺得我哋咧開始嘅時候咧，我覺得我哋可以投個票先，就係你哋兩個啦。我希望咧喺節目完嘅時候咧，我今日就準備好多數據啦，準備好多故事啦，亦都有啲過來人嘅經歷啦，或者我啲朋友嘅經歷啦，就同你哋分享。我想知喺節目開始前，兩位你哋係即係支唔支持結婚呢樣嘢咧？邊個先？自己即係結婚呢件事，你哋係我係一定會做嘅，或者我係我人生嘅一個 checklist 嚟嘅，我一定會去完成呢件事嘅。我自己呢一刻唔會，呢一刻唔會。咁問題好啦，係啊，得到個答案啦。咁你咧 Hannah？我係想結婚嘅。想結婚，但係我覺得我明佢嗰種狀態就係其實佢結唔結都得咯，即係佢嘅狀態就係，即係再取決於嗰個人出現咗未，然佢有冇令到佢改變咗佢嘅取態，佢個諗法係咁。其實我同佢都比較類似，但我會偏向會諗結婚嘅。OK。但係我好得意嘅，因為我可以先講下點解我會轉變成咁。我本身細個我係一個超想建立家庭嘅人嚟嘅，我係好 firm 自己一定會結婚，一定會生小朋友，我係一定會行呢一條路，覺得仲要唔止生一個嘅，係啦。咁但係我會有咁嘅諗法嘅原因咧，係因為原生家庭唔好，所以支撐我落去嘅動力咧，就係我希望我將來自己有能力建立一個幸福美滿嘅家庭。OK。係啦，咁所以以前咧，我係好想未來嘅自己係會擁有咁樣嘅一個畫面。OK。咁但係到我真係慢慢大個啦，由小朋友變一個初級大人，到而家成為高級大人，自己講係啊。咁就係因為當你有呢個轉變嘅時候，你諗嘅嘢會多咗啊，更加因為我由細到大都好想擁有呢樣嘢。你會去考慮好多嘢，例如點樣去成為一個好嘅媽媽。點樣要有啲乜嘢嘅條件先可以令到呢一個完美嘅 picture 產生到出嚟，或者係變成到出嚟，推進到成為呢件事。咁但係到你真係成為一個正式嘅成年人啦，你就會發覺原來你越考慮越審慎去諗呢件事嘅時候，就發覺喂係好困難㗎，甚至你會越嚟越多恐懼、擔憂出嚟，然後你就慢慢開始卻步啦。即係我就係嗰啲。我成日都話嘅，我慢慢而家多咗知道咗生仔呢件事啦。我由一個本身好想生，變到而家我就會覺得我會有少少驚生小朋友，因為會覺得哇，原來我自己要付出好多嘢。即係唔係個分娩過程，即係唔係生個過程都關事。都關事，例如我分娩過程我會遇到嘅事啦，或者係我生產過程，或者我陀住嘅過程，我會經歷嘅所有身體上嘅變化，或者我另一半同我一齊去經歷呢件事，佢點樣對待我，生產前、生產後，大家一齊面對嘅嘢，我覺得係會係360度大轉變嘅。哇！你已經諗到好遠咯喎。係啊，即係就係要諗到超級遠。咁你有冇諗過？你結咗婚喎？媽的，你好似冇喎。呢個唔係靜止畫面。諗咩啊？即係好似佢諗咁多。係啊，小朋友。梗係有啦，如果喺呢個話題上邊。但係如果你純粹係結婚，我覺得係兩個人甚至係家族嘅事啫嘛。
即係有少少家庭嘅事啫嘛。咁咁小朋友嗰個就一定會有諗得好多嘅。係啊，但係呢個唔係喺我去諗結唔結婚呢件事上邊個考慮因素，因為我覺得唔結婚都可以生小朋友。係嘅。係啊，我覺得生小朋友同結婚冇乜太大嘅關聯性。係嘅，冇錯嘅。但係我而家據我觀察所得啦，我會覺得無論係結婚又好，生小朋友又好，真係做得成呢一件事，都係處於一啲係冇乜考慮嘅人就會完成到呢件事。即係唔好諗咁多。係啦。嗱，我要 rephrase 下先，我驚冇乜考慮。我驚即係做咗先算。我驚引戰咗係。做咗先算。即係唔好諗太多。可能就係即係冇好似我咁心思。overthinking 嘅人。係啦。係啊，佢應該係指 overthinking 啦，即係我就係嗰啲咯。我唔係 overthinking，而係我係將我可能會遇到嘅問題，我先考慮咗一次，然後我諗我自己承唔承到受到嗰個後果先。係。係啦。我明。係啦。可能你遇到有啲就係好多都係隨遇而安啦，即係煮到埋嚟就食嗰啲啦，跟住就好似打機過關咁咯。總之遇到先至諗下點樣過咁樣咯。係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普遍社會上好多人都係咁嘅。係，你就係睇攻略嘅，你就會咪晒啲攻略，睇下啲關卡咁樣。係啊。因為我處於我嘅原生家庭就係好明顯，你係見到佢冇 planning 嘅，佢係冇諗過點樣去成為一個父母，點樣成為一個好嘅父母，佢完全冇考慮嘅，甚至係佢點樣成為一個好嘅丈夫，佢都係冇考慮嘅。所以你先唔好講 over 唔 overthinking 啦，已經係講緊咧佢有冇規劃呢件事，你都見到其實佢係冇做到咯。OK，明白。咁我純粹係因為我重視呢件事，所以我會有規劃，我會去諗。我唔係唔願意承受嗰個後果，而係我明白人性呢件事，而我點樣可以令我可能會遭受到嘅後果或者惡果可以盡量地減少咧，咁樣啫。OK。係啦。所以呢一刻嘅你，我諗同細個啲，即係你10零歲嗰陣嘅你，對於結唔結婚呢個睇法應該係有啲唔同咗嘅。唔同。係啦。同佢一樣，我覺得。隔離嗰個人係邊個好重要，同埋要達成某一啲條件啦，叫做冇錯，係啦。你係咪都係差唔多？隔離嗰個好緊要啦，係自己都好緊要，自己好緊要。自己意思你要自己係要 ready 到啊，自己知自己事。但係點解我知道自己呢一刻唔係 OK？因為我覺得如果佢講生小朋友嘅咁，唔係㗎，結婚都係嘅，都一樣㗎，都係嘅。咁即係結婚小朋友，我覺得共通點就係你自己都要 ready 先咯。OK，即係唔係 ready 咗一個完美嘅人 ，OK，係 ready 咗一個完整嘅人。我諗好多人去諗婚姻呢件事嘅時候咧，都會順便諗埋小朋友嘅。會嘅，即係無論你係生定唔生，定係你而家有好多人會去領養啦，咁你都係會納入考慮因素嚟㗎嘛。即係你都會一定要經歷過育兒嗰一 part 㗎嘛。係啊，同埋照顧佢，即係面講碎濕嗰 part。咁同你哋講嘅嘢都好吻合嘅，就係睇對方嘅，我都覺得。自己都緊要，自己啦，即係你講自己係要睇下你自己 ready 好未啊嘛，自身狀態咯，完整經濟條件啊嗰啲啦，呢啲其實好外在嘅，我覺得。OK，經濟呢啲嘢你肯做，你由細到大喺香港地係，即係我咁樣講，我唔知會唔會好冇同情心或者同理心，但係我相信真係嘅，你唔怕辛苦喺香港地，你係唔會餓死嘅，係啦，你肯捱得㗎啦，真係嘅。OK，而我所講嗰個要準備好自己就係自己成個人嘅。佢嘅內心靈魂嘅完整度，靈魂我未知，但係起碼你一個人一個心理狀態啊，你點樣作為人哋個伴侶啦？你即係唔係話你不斷去 give 就係一個好嘅伴侶啊？哦，冇錯冇錯，係啊，而係你識得點樣俾啲空間人哋 give 你 take。即係好似你猜波啫嘛，你冇理由下下你都 ban 埋佢咁，冇理由下下都夾煮餸擺落匙羹度餵埋你食㗎嘛。係啦，即係你偶一兩次就好 sweet 啦。你要學識猜波嗰種嘅藝術啊。係，我覺得呢樣嘢好緊要。你識得猜波係你唔可以下下就係你想就係咯。你面對譬如可能啱啱 Hannah 咁講，其實自己成長過程有啲嘢其實你去到20幾30歲你開始要面對。OK，係啊，因為如果唔係啊，你又將呢樣嘢真係傳宗接代咁樣俾下一代，俾另一半嘅。OK，我覺得我自己嘅 mindset 準備好自己完整係一個咩意思啦。咁我去界定你哋啦。我覺得喺目前我哋討論咗幾分鐘啦。係，我覺得你哋係處於想同埋唔想之間嘅，冇話好想一定要。即係有啲人生出嚟個目標就係我就係揾個人嫁或者我要娶個老婆生仔㗎嘛。有啲人係好 strict 㗎嘛。OK，有啲人係話no，我點都唔會㗎啦。
你哋唔係呢兩種啦，你哋係即係都保留一個可以觀望嘅態度。係咯，佢唔係一定，我覺得我人生一定要完成嘅 checklist。同埋唔係話我 ready，唔係話我 ready 好做一個完整嘅人我就會結婚啦，即係佢唔係一個因果關係。明白。我可以做一個完整嘅人之後，都未依然單身，繼續自己一個落去。咁樣嘅意思咯。OK 嗱，咁我咧，誒咪先，唔結婚唔代表單身。Yes， 冇錯。係啦，亦都唔代表係啊，啱啫。亦都唔代表唔生小朋友嘅。係啦，因為講緊個結婚，我今日討論就係我哋真係簽字啦，真係要有一個配偶欄嘅，有個名寫個身份咁樣啦。嗱，我今日咧做咩？你做咩頭盔先？嚇！我準備咗頭盔，係啦。今日嘅內容咧，我覺得咧好多嘢咧，我都係戴住頭盔。因為佢係一個結咗婚嘅人。因為我係一個結咗婚嘅人啦，但係咧，你咪真係我聲明先啊，我攞住先，係有需要嘅就戴。OK。我聲明咧。我自己係婚姻係暫時 so far，我覺得係幾好嘅，係啦，咁隱晦嘅你講得幾好，因為我唔敢話到自己好豪啊，即係始終咁你可以進步空間，美好嘅你要保護㗎嘛，即係美好嘅嘢你如果講得太好嘅時候，驚個天會懲罰你，係咩？係啊，驚會招人妒忌咁樣。邊個妒忌你啊？我自己妒忌自己啊！係啊，真係嘅，因為我覺得嗱，我戴翻頭盔先，戴翻頭盔，係戴啊！嗱，我咧係唔支持結婚嘅，係啦。但係佢係一個已婚嘅人士。我係好 fit 喎！我係你戴住成晚我係喂好撚嘈啊！喂，你笠落啲啊！你未食得正嗰啲。你咪卡到落去啊！但係好熱啊！但係我真係唔支持結婚嘅，老實咁講。點解咧？我係會勸退啲人結婚。我想問你唔支持係你個一副食花生嘅樣。係啦，觀眾都係。我想問下你唔支持係你結完婚支唔支持，定係你由頭到尾都唔支持？我結完婚先唔支持。OK， 後悔啦。我冇後悔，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咧，結咗婚嘅我咧係好過所有嘢好過支持。OK，我係即係你唔想人我係攞到 benefit 嗰個嘅，我係既得利益者嚟嘅。OK，當然我唔係話即係我相信我老婆唔會覺得我對佢好差啦，係咪？咁但係我覺得我喺呢件事上面咧，得到嘅係會多啲嘅，係啦。咁失去咧？陣間再講，係啊，大家各自都會失去一啲嘢嘅，係啊，每個人結婚雙方都會失去一啲嘢。哦，但係我想講咧，我唔想因為我自己嘅一啲好彩嘅位啊，我就覺得結婚係好美好，就叫啲人要結。OK，因為學你話齋咧，有少少都似係抽盲盒咁嘅。你拍拖同結婚係好唔同啦。得你講到嘅咋？係啊，你哋有冇睇過一本書咧？我 comment 唔到。叫做 Happy Ever After。我淨係聽過 Happy Wife 就 Happy Life 咯。係啦，有本書你當係佢本書係訪問頭盔，好重啊。係啊，佢咧就係嗰本書咧就係用咗好多數據啦，去訪問一啲唔同嘅群體啦。你哋估下呢個世界上最開心，佢可能當然用好多數據同埋統計咁樣啦。最開心嘅群體啊，你哋覺得係啲咩群體啊？弱智人士。哇！真係好 mean 啊！唔係咁可能我哋開啟咗通往地獄嘅列車。你覺得佢哋唔使諗咁多嘢啊嘛？係咪？係啊，我真心覺得㗎。無知最幸福嗰啲啦。無知即係應該話無知嘅人咯，嗰群。但係好多人可能會以為有家室啦，有小朋友嘅人係最開心啦。但係咧，原來最開心嗰個羣體咧係單身嘅係咪？唔係。我又唔係。係不婚不育嘅女士。哦，即係佢可能有拍拖，但係佢唔結婚又唔生仔。係。我支持呢個講法。係啊，嗰本書你可以睇翻，即係咁男士咧，點解係女士咧？我唔知點解唔係男士啦嚇。我知道點解？因為通常喺婚姻入邊，喺家庭上面付出比較多嘅，通常都係女士。即係講緊呢一 part 啊，除咗係付出嘅時間啦。放落去嘅心機啦，資源其實都係。我同意㗎。係啦，因為女性通常喺家庭嘅角色入面，通常都係犧牲嘅嗰一個。同意㗎，係啊。其實陣間都有啲數據俾大家參考下啦。佢應該係想問咧，點解唔係不婚不育嘅男士？係啊，點解唔係不婚不育嘅男士？開心過女士。嗱，因為咧，或者點解唔可以一齊咧？講翻男士嘅特質啦，就係一啲冇結婚嘅男人咧，都係啲數據講啦，即係嗰本書啦。一啲唔結婚嘅男人比起結咗婚嘅男人咧，佢哋係會比較冒險啊，成日做咗啲好dumb嘅行為啊。
即係容易啲死啊！容易死啊！容易啲或者係經濟上出現問題咯，或者人際上出現問題。即係冇另一個人去 mon 住佢。或者係啦，即係叫做幫佢做個 post control 咁樣嘅一個風險管理嘅人。即係小朋友啲啊，男士啊。係啦，係啦，但係調翻轉咧，結咗婚嘅男士咧，通常佢哋做蠢嘢或者做啲冒險嘅嘢咧，個機率係細啲啦。佢會思前想後多啲。係啦，同埋佢哋會長命啲，健康啲。係啦，咁呢啲女仔係長命啲。係啦，你健康呢啲都會影響個人嗰個開心與否。都係嘅，係啦，都係。咁所以咧，嗰本書就講到我係覺得好 surprise 啊！原來不婚不育嘅女士係最開心嗰班。但係佢就冇講係到底有冇拍拖，即係佢總之係不婚不育啫。但係可以係有拍拖，可以有拍拖㗎嘛。係啦。咁你哋覺得咧？你哋身邊有冇啲係都係呢啲 type 嘅女士，但係佢哋係覺得係好 free 好開心？你覺得佢真係我對於呢個關係呢個狀態我係好滿意嘅，我係過得好快樂咁樣。有絕對有，特別係我覺得越過咗22世紀之後係真係越嚟越多。而家係22世紀咩？22世紀。哦。唔係21世紀咩？係21世紀啊。22咗好耐啦。22咗好耐啦咩？22世紀唔係哆啦 A 夢咩？21世紀22世紀啊？21唔係咩？唔係22世紀啦咩？你係22世紀嚟嘅，所以佢有經驗。咪依家21世紀喎。依家係21世紀，20幾年啫嘛，依家嘛。係啊，21世紀。Oh my god！呢段 cut 咗佢啦。唔係佢呢段出，佢係22世紀嚟嘅，你係未來嚟嘅少女嚟㗎嘛？係啊，唔係未來嚟嘅老人家。嗰個不婚不育嘅咪就係佢咯。佢而家係一個精蟲嚟㗎咋，其實佢而家嘅形態，佢未有㗎。而家呢個21世紀未有佢㗎。今日青山開放日咧。佢22世紀穿越㗎嘛，即係佢而家仲有精蟲咯。OK，我哋可能識佢老豆老母阿爺阿嫲，但係我哋未識佢啊。我哋嘅輩分係高過佢嘅。高過佢係啊，我哋老人家。即係我哋做人都做咗80幾年啦。係啦，但係咁諗唔快嘅。佢而家係負唔知幾多歲，負70歲咁樣，負80咁樣。科技果然進步啊！係啊，冇錯。總之就係而家呢個年代越嚟越多呢一類型嘅人，我都中意同啲年紀比較大嘅人去，即係唔係咁樣，成熟啲，係成熟過、年長過嘅做朋友。咁我哋咁細個，大過我嘅有乜出奇啫？係咪先我哋？咁總之就係無論喂點啊？有咩問題啊？呢一句我唔明喎。哇！好驚啊！年齡呢啲嘢真係唔好亂講啊！黐線，唔好亂講啊！黐線。其實年紀真係唔係一個有嚟中國。即係你中意同啲有社會經驗啲嘅人去傾偈啦，多啲閲歷啲係。係啦，咁佢哋都真係覺得。其實不婚不育都好，佢哋會覺得其實呢個狀態唯一嘅缺點係有時會寂寞咗少少，有時會孤獨咗少少。咁咪好無敵咯！但係除咗呢一樣嘢之後，呢樣嘢之外咧，係冇其他任何嘅負面嘢㗎。咁即係無敵是最寂寞。係啊，即係佢哋好無敵咯，會。係咯。因為佢哋多咗好多時間可以去享受生活。做自己中意做嘅事，只要嗰件事令佢開心，佢就願意去，而佢都冇咁多嘅負擔，佢唔需要對上邊，都唔需要對下邊。OK。係啦，咁然後中意拍拖咪拍拖咯，佢又唔需要對得邊個住，最緊要對得住自己，咁就得啦。主要係打理好自己啦，身體健康，開開心心咁樣，就會煩少啲嘢，啲錢又自己使啦。係啊，冇錯。我啱啱聽到係佢都會有孤獨，但係我想問下，係咪佢已經唔係好受孤獨呢樣嘢影響？我會咁講啦，有時佢哋嗰種嘅孤獨，純粹係真係得閒無聊冇嘢就屎忽痕拗下嗰種孤獨咯。咁我有時都幾孤獨。你都拗得到嘅。依家都有啲孤獨啲。OK。即係你嗰種孤獨係好似嗱你自己一個住，有時對住4埲牆，你有時都覺得唉又真係一支公有啲無聊嘅嗰一種，但係唔會喎，係啦，你即係可能好偶爾 feel sad 嘅時候，你會突然間有呢啲咁嘅 emo 嘅 moment。係。但係其實基本上90%嘅時間，你都會覺得自己係好 free 好開心。即係慢慢你大咗之後，你身邊嘅朋友都會結婚生小朋友。即係有參考啦。係啦，佢有參考，佢就係會覺得其實我望到你哋結咗婚，或者望到你哋呻嘅嘢，望到你哋對住小朋友，係一啲都唔羨慕。最緊要係佢哋可以 in charge 翻 of 佢哋自己嘅 life。OK。係啦。
即係我唔係話其他嗰啲係負擔你點樣，而係你想點就點嗰樣嘢係你係有好強嘅主控權啊，對於自己嘅生活。OK。係啊。OK。一旦你踏入婚姻或者一生小朋友，不可控性就突然之間幾何級咁樣上升。OK。睇嚟我開咗個好頭喎，令到你哋更加唔想結婚喎。冇完全唔關你事。呢個唔係令到想唔想，純粹係一個好客觀嘅陳述。OK。嗱，咁不如我講多少少啦。係。其實咧，你哋有冇覺得咧，婚姻呢樣嘢係唔係好公平㗎？嗱，例如啦，例如舉個例，首先講工作上啦，係工作上。咁平機會都有啲數據啦。係。咁其實咧，或者我唔講數據先啦，就咁講感覺先啦。一般嚟講，你覺得你係一個老細啦。係。假設你係一個老細。係。一個結咗婚嘅男人，同埋一個未結婚嘅男人，你會唔會相對覺得，即係如果你唔認識呢個人啦，就咁睇呢個狀況，你哋會唔會多數都覺得係結咗婚嘅男人係有機會會比較成熟啲、有擔大啲啊？profile上係咯。嗱，會係嘛？係啊。撲街嚟歧視。冇歧視啊。係啊。但係呢個係事實嚟㗎。嗱，我再講多少少咧，你就明啦。係。其實咧，結咗婚係一男一女呢件事㗎嘛，結婚係一男一女呢件事㗎嘛。係啊。但係女性喺職場上面咧，冇因為呢件事俾人罰㗎喎。佢哋唔會因為結咗婚，老細會覺得佢成熟啲嘅喎。係啊。調翻轉，佢會覺得呢個女士啦，結咗婚，佢會容易啲請假啦。係。會早退啦。係。同埋佢一定唔可以 OT 啦。係。咁但係你諗下嗱，就當即係而家有兩公婆同一間公司啦。嗱，兩個結咗婚嘅喎。係。跟住咧，一個咧你就會覺得佢成熟啲啦。但係另一個你就會覺得佢係頭先講嗰啲啦，即係會又唔 OT 得啊，又會早退啦，又要照小朋友啦。咁仲要咧就係話咩啊？而家啲父母咧，小朋友有唔舒服咧，通常都係阿爸阿媽一齊去照顧，或者有時係個男士會照顧翻個小朋友轉頭噶嘛。因為可能有啲女士唔識揸車咁樣啦，男仔就會帶佢起身啦。但係即係喺工作環境入邊咧，好多人都覺得呢啲係女人嘅責任嚟嘅喎。係啊，呢個咪就係角色定型咯。我就係啱啱講到嗰樣嘢，喺婚姻入邊通常都係女性嘅喺度犧牲咯，因為通常如果小朋友有啲咩事，佢生病嘅時候或者點樣，佢哋都會覺得應該係媽媽去照顧咯。係啦，咁我想問下角色定型係咪即係等於歧視啊？我覺得有少少㗎，因為如果攞翻平機會啲數據咧，其實男女係出現咗好多年㗎啦，即係佢哋嗰個收入中位數啊，薪酬中位數，女士係大概少男士3000蚊左右㗎。同工不同酬嘅現象係好咩？甚至其實有啲僱主匿名嗰啲啦，其實佢哋都相對嚟講冇咁願意請啲係有家庭崗位嘅女士咯，即係分別係照顧小朋友或者長者啦。咁但係如果你一個單身嘅女士咧，就可能會少啲呢個 label 咯。係啊，所以結婚呢樣嘢咧，我覺得我自己覺得啊，好似有時係會對女性有少少唔公平嘅喺事業上邊。絕對係。係啊，你哋有冇即係身邊有聽過呢啲案例，或者頭先你嘅反應，我覺得都好自然，係好多人嘅反應就係你哋都會覺得一個結咗婚嘅男人係會有擔大啲咯。但係如果同個女人比嘅話，你就會覺得對個女人好唔公平。係，即係我覺得呢個已經係真係角色定型嘅問題。就算我係女士都好，我可以明白呢件事。我先唔講生完小朋友之後個小朋友邊個去照顧呢件事，我淨係講我只要一喺職場，萬一我結咗婚，我有咗小朋友，啲人就會覺得即係好正常，因為你懷孕要10個月，然後你懷孕完之後你又要產假，你要恢復，咁其實產假得1至2個月咧係完全唔夠嘅，因為生小朋友傷害好大啊嘛。我哋女人就會知道要 recover 呢件事係需要幾耐時間。咁而身體嘅你嘅損耗，然後你又要翻職場嘅時候，其實冇人會去可憐你或者去體諒你。你啱啱小朋友，所以你好虛弱，所以唔俾粗重嘢你做。其實我覺得社會上一到職場嘅時候，大家同理心就會低着好多，大家就會覺得大家攞同樣嘅人工，我做咩要幫你做埋你嗰份啫？係啦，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人性嚟嘅。係。我覺得歧視呢個指控有啲大嘅。因為嗱，我會覺得歧視唔係話你有意定冇意啦，只要你嗰樣嘢出現咗，你都可以話係歧視噶嘛。咁我覺得一個合理範圍嘅歧視，其實我覺得係可以體諒。OK。係啊，咁我當然我支持係要公平嘅啲嘢。但係我唔係話要咁一刀切，就係你一唔公平就係歧視，你歧視就係仆街。OK。因為咁
老實講係，你作為嗰個嘅已婚有家室嘅女士，對你嚟講唔公平。係。咁但係對於一個管理層嚟講，其實佢都有佢難處。係。咁都係一種唔公平咯。而嗰樣嘢係你要表達同埋體諒。係。咁但係如果你試過表達，對方真係撲街嚟嘅，咁佢就係撲街咯。係。咁呢個係一個撲街嘅歧視咯。係。咁但係如果佢真係冇做過人哋阿媽。佢都唔係好了解個生態係點樣，咁佢純粹係站在佢管理層嘅角色去出發，咁會有呢個諗法，我覺得好自然嘅事。係，即係我覺得觀點與角度咯。OK，係啊。咁我覺得你都好理性嘅，係啊，即係你可以企翻喺嗰個僱主度睇啦。OK，咁但係即係當然啦，即係我會覺得就係呢個戴翻頭盔先，我理論撚啫。OK，嗱呢個現象一定有嘅，亦都我哋即係今日亦都唔係要唔要討論即係男女薪。唔會講呢件事係啱定唔啱嘅，講真，我都覺得男女薪酬呢件事唔係討論嘅範圍。係啊，我覺得係 make sense。只要你大家喺翻你要探討嗰個對象嗰個立場度企嘅時候，其實所有嘢都係啱。咁你哋會唔會覺得呢一啲 stat 或者呢啲嘅現象會令到更加多女士唔想結婚咧？我覺得其實未必係關個職場事，而會令到女士唔想結婚，其實一定係關個老公事。係。如果啲事業心重啲嘅女性，可能會考慮佢嘅 career 咯。OK。而未必單純粹係個工作環境。而係佢成個職業生涯，即係會唔會因為結婚呢樣嘢出現，令到佢喺事業嘅發展慢咗？而事業嘅發展真係去得嗰 type 嘅女士。工作環境對於佢嚟講係輕鬆啦，即係輕鬆地處理啊。嗱，所以呢件事咧，我係企喺女士嗰邊，我覺得冇乜嘢咧都唔好結婚啦，因為我覺得有啲嘢相對嚟講咧係真係對女人係唔係公平嘅。我係心痛廣大嘅女士。係。但係佢講呢個 point 係啱嘅，即係我都有講過，我有諗過生小朋友啦。我就喺我20幾歲嘅時候，我都同自己講，如果我要發展事業，我就要快啲。如果唔係，我到30零歲，如果我真係可能差唔多啲 range 結婚嘅話，我就會突然之間就要 stop 咗去做一件事。正常啦。係啊，我呢個一定係我哋女仔會諗嘅嘢嚟㗎。會㗎，即係如果你真係有好想自己一個事業發展咧，你呢啲始終你時間一日得24個鐘，你人生就得咁長。係，但係好慘嘅就係結婚呢件事對於男人係有個正面嘅幫助。不論係頭先講嗰啲健康啊、壽命啊，定係事業咧，overall 嚟講，特別喺華人社會啦，係對男士係有加成，甚至係好多數據顯示咧，管理層係願意升一啲結咗婚嘅男人，多過升啲冇家室嘅男人。OK，係啊。你解唔解釋到點解？我想問你係咪俾人升職呢排？你講到咁，唔係我結咗婚多一段時間啦，係啊，即係係咪都升職升咗一段時間啊？係，但係真係你俾人嘅感覺係真係會唔同㗎，穩重啲咯。係啊，呢個係一個 wave 嚟㗎，我覺得係即係社會上一個大家係好順嘅，就覺得一個男仔咧，只要佢肯成家立室咧，就代表佢係一個成熟嘅人啦。其實唔係㗎。我覺得係唔關事㗎。嗰個 point 係咧，就係如果你未成家立室，我可以永遠地做一個大細路，因為男人無論幾多歲，佢都係一個大細路。但係當佢真係要入婚姻嘅時候，佢就要由呢個大細路嘅角色，有時會被逼地去轉型成為一個有擔當嘅我冇被逼㗎。我自願嘅。被逼或自願？我攞個頭盔，俾佢。我係自願嘅。自願都要戴頭盔。或自願地。我唔係被逼嘅。去成為一個有擔大、負責任嘅男人，即係會顧後果多咗。咁就變咗佢係可以做一個無憂無慮嘅大細路嘅時間就會相對短好多咯。OK，我覺得我估㗎咋，我覺得未必係啩。有啲人話會結咗婚好似多咗老母咁咯。你啊？唔係，有啲朋友嘅嘢啦，同埋即係都講咗少少啦，即係我哋而家係上呢個階段嘛。咁你結婚你自然會諗埋啲家庭關係㗎啦。哇！呢個我覺得呢個先係難題喎，自己要想像喎。係其實係㗎，因為婆媳關係。係啦，嗱，你永遠係成日都聽婆媳關係㗎嘛。係咯。你冇聽過公同埋女婿？公婿關係㗎嘛，女婿嘅婿啦，丈夫嘅丈啦，公丈關係應該係女婿，媳婦同埋女婿啊嘛。咁即係同埋咧，我成日都覺得咧，我覺得女人係會為難翻女人嘅。
戴翻頭盔先。我老母唔係啲咁嘅人嚟嘅，戴翻頭盔先。我外母都唔係啲咁嘅人嚟嘅，OK。答你成程戴住。嗱，啱啱佢又得罪女人，但係因為得罪女人，咁我覺得因為成日好聽好多聽好多啲人講啊，就係話以前我奶奶點樣俾佢奶奶對待，佢就會今日就咁樣對待翻我。但係你好少聽到，係啊，你好少聽到邊個啊？係個即係老婆個老豆，即係外父，係會話要點樣？反而同我女婿會 friend 㗎嘛。我覺得有嘅，但係純粹係數據比較少。但係因為一定係嗰個 concept 㗎嘛，好事係唔會傳千里，但係壞事會。係啦。咁所以你就變咗覺得就係好似女人永遠都係為難女人，同埋有一個 point 係我睇 TVB 㗎咋，嗰啲全部家庭處境嘅全部都係呢啲嚟㗎。咁多啦，壞腦啊！係啊，即係可能有一個既定印象咯。嗱咁，但係我都解釋到點解，因為女性係。好簡單，個奶奶佢本身係自己生個仔出嚟㗎嘛，所以佢個老公即係我個仔嚟㗎嘛，咁我錫偏愛自己個仔其實好正常，即係你點都係會偏愛自己嘅骨肉多啲，多過一個嫂，佢哋可能會覺得愛。唔係親生女啦，即係叫做。係啦。係啦，如果佢有同理心，佢就唔會咁樣去。雖然嚟講都好正常啦，咁但係呢個亦都係一個改變唔到嘅事實嚟㗎嘛，因為個結構就係咁㗎嘛，咁對女人咪又係唔公平咯。即係你對你如果係女人，你覺得呢件事係正常，即係話女人結婚就佢一定會有機會要面對呢個問題啦。但係男人通常咁啊，我想問下你當初結婚，你有冇考慮婆媳關係？梗係冇啦，真係冇嘅。係啊，唔係即係個考慮位唔係話最好嘅解決方法係咩啊？唔諗上一集啊，距離產生美感。你只要住得夠遠，係。大家唔好成日見 ，OK？ 你控制嗰個見面次數，根本係唔會有任何問題嘅。你有冇見過兩個唔識嘅人嗌交啊？即係其實你都擔心，如果住埋一齊，其實係會出事嘅。其實一定會㗎，一定添啊！點會唔出事啫 ？OK？嗱，即係我覺得人所有嘢都係流動嘅，包括感情啊、身體狀態啊，或者嘅喜好啊。你今日中意10點瞓，唔代表你10年後你都係咁早瞓，你都可能會變咗夜瞓，你變咗中意煲劇。咁呢啲生活習慣改變，我哋唔係同步㗎嘛。咁你永遠都係即係同屋企人係即係唔係身邊嗰個啦？你會比較上係有啲即係可能又有啲嘢想摩擦啊，想講又唔敢講啊，唔會即刻去喂你唔好咁啦，即係咁樣。你唔會，你係忍㗎嘛？忍多個點咪爆咯。我 feel 到你真情流露喎。嚇！我 feel 到你真情流露。佢雖然今集係咁戴頭盔，但係我覺得我戴翻頭盔，我至今係暫時未遇到呢個問題。我 feel 到你啱啱佢將佢啲心底話講晒出嚟。但係我覺得佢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示範，佢係好識得換位思考，所以佢可以體會到女性嗰一種嘅苦難，所以佢就會為佢老婆做多一步。即係搬出嚟住咁嘅意思啦。係啦。體會到㗎，因為係啊，因為就係要我體會佢先要體會翻我啊。哦，好好啊，互相體會啊嘛。你揀啱人啊，我覺得。唔係，但係你都要攬住頭盔。但係正因為咁樣咧，我覺得即係你要喺婚姻上邊係過得開心啊，兩個都開心咧，係難嘅，所以我先至勸退大家唔好結婚咯。結婚真係要三思而後行。唔好為咗啲附帶嘅條件，譬如你覺得結咗婚就要生仔啊，或者即係你要結咗婚先可以生仔呢啲去結婚。咁我又想問唔得㗎。我依家成日都會見到啲朋友話準備結婚啊，或者求婚，我真係好奇嘅。由你拍拖去到嗰個 moment，令到你想同嗰個人結婚係啲乜嘢？關你撚事。原來就係關你撚事。唔係但係你呢個問題，我成日都要問我啲 friend，有啲咩誘因令到你覺得佢係嗰個啱嘅人？未必誘因。你想問我定想問 general？問你啊，真係問你。點解你會結婚嘅？嗱，如果講 general 咧，問你啊。如果講 general 咧，唔要 general，我先講 general 先，因為咁先知大家個諗法啊嘛。我唔使，我淨係想知咗你咋。嗱，我覺得 general 嘅人咧，好多時候咧都係為咗嗰個生活嘅。生活係生育率係其中一種啦，生活嗰個成本或者嗰個因為係啊，因為始終兩個人做到嘅嘢咧係即係正常係多過一個人，你起碼係 double income 先啦，係咪先？你得一個人嘅收入其實係有時有啲嘢你做唔到就做唔到噶啦，你冇辦法噶嘛，多3萬多4萬就係多3萬4萬啊嘛。係嘅。咁呢個係一個考量嚟嘅，即係收入 double，支出就未必 double。係啦。
我覺得好多已婚嘅人未必會認同你呢一句。呢個係我一個未婚人士嘅角度啫，唔係咯，未婚人士。係啊，睇你生唔生小朋友啦，生小朋友應該就即係兩個收入都搞唔掂㗎啦。我幫啲結咗婚有小朋友嘅家庭嘅人講，應該係收入 double 定係支出 triple。係啊，咁就入不敷支。係咯，咁點解仲要結婚咧？咁你咧？但係唔好講咁多咩 in general 啦，講你直接可以飛咗佢啊！人少少講啦，趁一個台冇要出 YouTube 再講。喂，出咗未必有人睇㗎嘛。我哋依家唔係教科書啊嘛。係啊。一定係喺嗰個 moment 咧，你係火知道同呢個係夾嘅。係啊，因為對於我嚟講咧，結婚唔係最重要嘅。係。即係我係可以唔結婚嗰啲嚟嘅。OK。所以到而家我都係話我係唔支持結婚嘅。係。除非你揾到個你覺得係可以去同佢嘗試嘅人。咁咪同我哋一樣。係啦。但係因為我遇到嘛，即係我觀察到佢嘅。即係佢話咩啊？你哋兩個誕生，嗱，因為我有一個點好重要嘅，就係如果兩個人佢哋不斷 argue 個原因就係佢係咁想不斷改變對方嗰啲本身佢個預設嘅一啲，本身我係一個 program， 有啲係預設嘅設定，天生嘅設定係改唔到㗎啦。你又係都要我改喎，咁呢個係搞唔掂㗎嘛。係啊，呢個好多好大嘅誤區啊。係啦，好中意改變對方嘅諗法啦。係啊，嗰啲諗法仲要唔係流動嘅諗法，我係一啲預設，甚至係刻在基因裏嘅諗法，係點都改到，係好難改㗎。係兩者都冇利益啊。係啦。咁，但係我調翻轉，我就見到佢有啲預設咗嘅嘢，我覺得係，其實都 OK 喎，應該唔會太差喎，即係咁咪冇所謂啦，咁即係我可以睇對方嘅啫，即係對方想結嘅，咁我覺得我覺得都好好啊，即係如果係地雷嚟嘅，咁當初就唔會啦。我想問一句，你嗰陣時結婚幾多歲啊？2021年。2021年。唔係講歲數，唔係年份。2021年我幾多歲啊？30啊，30啊，30係30啊。OK。我唔係唔記得幾時結，我記得幾多歲啫。OK。咁結婚幾多年嘅？因為我會好奇，唔係，我點解會問呢一句嘅原因係我會好奇。等先，你唔好攬到我頭盔實一陣啲阿嫂都冇話你要尖下。我唔記得咗結婚幾多年啊？大家一齊幾多年？我記得我一齊有幾多年，但我唔記得結婚幾多年。所以結婚所以你記得結婚週年咪得咯？我咁講啦，對於佢結婚對我唔重要啊。結婚對我嚟講咧係一個過程啫，所以我從來都唔記結婚週年嘅，我淨係記住大家一齊幾多年。OK。係啦，所以係啦，咪講翻先，你哋唔好帶開個話題。我冇，我就係想我要降翻低個人落翻。唔係，我會咁問嘅原因係咧，我好好奇啲人點解會喺嗰個歲數度結婚。因為例如我有啲朋友可能20頭已經結咗啦，有啲就可能25、6啦，有啲就會係30啦。咁如果大啲嘅話，就可能一跳咧，就可能跳到34，甚至係40先結嘅。我覺得係 pattern 嚟嘅，好闊喎。你可以將佢分類，有啲人啦就係好後生，譬如未婚懷孕一定有啦，就早結婚。跟住有啲去到廿到尾嗰啲咧，即係我覺得廿中嗰啲應該唔係好關事啦，即係。反而廿中嗰啲咧，佢哋係就係拍咗好耐，所以其實佢哋已經有 planning。佢哋就會喺嗰個時間，即係都7年8年啦。係啦，咁佢哋就會覺得咁橫掂，我哋以後都會一齊，無論而家呢個經濟基礎如何。而家又着婚紗靚啲啦。係啦，咁橫掂都要一齊，都會想生小朋友，不如早啲去大家一齊行落去啦。咁一個好自然嘅步伐嚟。咁有啲都係經濟考慮嘅，我知道有啲係早啲結婚，想早啲排居屋啊，呢啲都會嘅。同埋有啲係譬如你政府工，你真係結咗婚偷醒會考慮呢啲咯。係啦，咁有啲你話去到30嗰啲，即係有啲群體就係可能你見到佢趕住結婚，通常都係為咗生小朋友㗎啦。起碼個歲數前。我想講近排見住啲 friend 可以講結婚啊，或者有啲求咗婚啊。我係有種莫名其妙嘅恐懼啊！唔知點解？你聽人講，你都會諗啊，如果自己發生自己身上會點啊？我係好驚嗰啲啊，唔知點解。我想揾人拆解一下係咩事。我都會驚，我明佢嘅心態。即係如果你問我假設我而家有另外一半，好穩定，佢好好，然後你要我而家踏入婚姻，我會驚。我覺得我哋而家所擁有嘅恐懼係因為我到現階段呢個年紀嘅我都仲係覺得我啱啱先搞掂我自己，甚至我都覺得可能仲未好完整地搞得掂自己。然後我竟然要喺呢一個歲數做一個咁重大嘅決定，係影響同關乎我幾十年之後嘅事。咁呢個決定咧，
同你做一個投資係一模一樣㗎。你點樣可以肯定你自己撳呢一個掣或者簽呢一份文件係一個啱嘅決定？你投資都有機會會蝕晒啦，啱唔啱先？咁所以呢個恐懼係我覺得係令到我好難去決定到我究竟呢個選擇啱唔啱啊！冇人可以講到個答案俾我聽。係，所以其實就係恐懼與恐懼嘅拉鋸咯。即係有啲人係恐懼結婚，有啲人係恐懼結唔到婚。咁當呢兩種人擺埋一齊嘅時候，佢哋就會出現一個拉鋸，最尾一定係有一方係犧牲㗎。我啱啱聽完 Hannah 咁講，我覺得係好似我有少少 get 到自己恐懼嘅一個部分，就係你結婚好似一塊鏡，你係反射到自己係咪一個完整或者 ready 嘅狀態去結婚。係，而就係呢塊鏡好似未係咯。係要面對到自己好多嘢。係啊，要面對自己，我覺得呢樣嘢係好緊要。你自己都未確認到或者係承認到我自己 ready，我係一個合格嘅人，你自己都唔認同呢件事，因為但係我覺得你結婚嘅時候，其實你係咪都未冇諗過呢件事？有冇諗呢啲問題啊？你哋好好喎，我覺得好乜嘢啊？我都話啦，冇諗嘅人，我就話冇諗嘅人先會咁樣就結咗。因為哇！你咁樣講，你好似你唔係，因為我不嬲都係我頭先都有講話，其實我係結唔結都冇所謂嗰啲嚟啊嘛。當時係，但係當我覺得呢個人好似幾啱喎，即係都好似唔錯喎。即係頭先講嗰啲即係睇法啦。咁其實對於我嚟講，其實結咗都無妨啊，都冇壞啊咁樣。係啊。咁可能本身我又覺得我有呢個準備㗎啦，即係我覺得其實都冇話幾時嘅，咁係 ready 咪 ready 咯，冇話一定要邊個歲數嘅，咁啱嗰個歲數到咗啦，差唔多嘅時候啦，咁我好結婚都係冇話邊個歲數嘅啱嘅。係啊，但係覺得係啦，差唔多，所以我要做呢件事。即係你就覺得我係你講嗰種人啊，即係冇乜所謂嗰啲。係邊個？點解你會覺得差唔多係嗰個歲數？邊個規定結婚係一定要係嗰個歲數？所以我就話我係唔支持咧，未諗清楚結婚嘅，因為我睇翻自己咧，呢個決定咧，去到而家呢個結果咧，所有嘢都係好多個幸運同埋我老婆係付出咗好大努力嘅，當然我都付出好大努力啦。我係唔 guarantee 呢件事係會重複發生喺大家身上嘅。係啊，所以咧，我到而家呢一刻咧，我都係唔支持結婚嘅。